開始黑啦，你可唔可以開燈啊？你可唔可以閂啲窗簾啊？G，唔該你幫我洗衫啊？你可唔可以擺啲衫落個乾衣機度啊？就嚟食得飯啦，你可唔可以開台啊？你可唔可以擺啲剩餸入去雪櫃度啊？個雪櫃門仲開咗，你可唔可以閂咗個門去啊？C， 你可唔可以彈琴俾我聽呢？哇，好聽喎！開始凍啦，你可唔可以開個火爐啊？哇，好暖啊！而家你可唔可以熄燈啊？C， 你好似好攰咁喎。我哋去刷牙之後去瞓覺啦。唔該晒喎，阿 Z，你今日真係好幫手喎。早唞啦。